我愛過嘅人，佢喺呢5年入邊愛過我，跟住佢而家要去轉身去愛下一個，咁我都想話祝福佢咯。還好。我同我前任喺1個月前分咗，跟住咧，我同佢一齊咗5年啦。跟住一開始5年前一齊嘅時候咧，大家係知道冇可能結到婚嘅，就因為我之前有過一段婚姻咯。哦，你幾大啊？我30。哦，佢都係差唔多啫嘛。係同我同年，跟住佢一開始因為我一開始識佢嘅時候，我就同佢講咗我嘅情況嘛。跟住佢亦都有同我講話，可能因為佢父母比較傳統，可能唔係話好接受得到，可能唔會有將來咁樣咯。跟住嗰陣時大家都達成共識，咁就一齊做咯，就係以拍拖就拍拖咁咯。幾好啊個男仔。跟住到上一年開始，佢就同佢即係可能佢覺得可能有啲唔係好離得開，跟住佢想盡力去爭取下，跟住佢就同咗佢父母講我嘅情況咯。1年前講咗，跟住一開始係要應承嘅，可能後面佢老豆老母可能諗之後都係覺得過唔到嗰關咯，跟住後面就話唔可以咁樣。咁1年前嘅時候，佢就可能要接受佢老豆老母嘅相睇咁樣咯。跟住會介紹女仔俾佢識，跟住就維持咗咁樣相睇嘅狀態1年咯。但係我哋係冇分開嘅嗰陣時，因為就係想即係陪佢行得耐啲咯，盡量咁樣。幾好啊！你遇到呢個男仔。跟住到前2個月開始，跟住佢屋企發生咗啲事，就係有老人家過身啊，跟住佢身邊嘅嗰啲兄弟姊妹全部都結晒婚，就剩翻佢一個，跟住佢就開始壓力就更加大嘛，跟住就催得更加密咯。跟住到上個月就大家就做咗分開嘅決定咁樣咯。你之前有冇小朋友？我有啊。哦，即係你係離過婚然後有小朋友係嘛？係啦。跟住就係咁樣咯。跟住就，但係可能呢1個月就因為大家係拉扯咁樣分開嘅，可能我覺得唯一一樣唔好嘅就係我哋分開嘅方式好似做得唔係好體面咯。點分啊？就係佢。即係冇正式咁樣同我商量，其實我覺得大家應該係坐低好好去傾，就係話，即係好好去傾話，我而家就去相睇，可能就要去追呢個相睇嘅女仔或者點樣，跟住就即係好聚好散咁咯。但係佢冇咁樣，佢可能又唔係好講得出口，跟住咧佢就用嗰種佢慢慢抽離嘅方式，佢冇開口同我講話不如就大家分開啦咁樣，佢冇講啲，佢又會搵我。但係佢就會比以前嘅頻率會少啲咯，會少啲，跟住就佢提前戒斷咗啦。係咯，我就係自己嘅諗法，就係覺得即係我愛過嘅人，佢喺呢5年入邊愛過我，跟住佢而家要去轉身去愛下一個，咁我都想話祝福佢咯。還好。其實會唔會我係會唔會浪費咗佢5年咧？可能如果唔係話同我一齊，可能佢一早就已經結咗婚。唔係同一齊，可能已經離咗啦。但係你會唔會覺得即係我哋分開嘅方式有啲嘢做得唔係好好啊？又冇 take two 嘅。咁又係。你發信息佢，喂，我哋分得唔好靚啊，嚟多次。